邊條過啊？啦，當乜咯？哇，好長喎！呢條巴呢條啊你跟住咧食咗好多嘢喎。佢下面條 energy 仲長過本身條血喎。真係咩？尊重下隊友啊！跟住又咩都唔攞，淨係攞住啲嘢食，背囊都冇個。直接夠爬撚勁啦！爬條藤蔓啦，爬藤蔓得唔得啊？係咯。等停雨，等停雨。因為我哋上面嗰條藤係去邊嘅？好似 OK 喎，但係唔知有冇夠飲個嘢飲衝過去咯。飲個嘢飲衝過好似有啲搞頭。上面呢條咩？落去啊！屌得條 J 係好細條啊！喂，咩事啊？喂，但係你過唔過到去嗰邊啊？咩事㗎？死咗！唔知搞乜？搞咩㗎？屌我飲咗個煮，巴，我飲咗煮熟咗嘅。你死一死睇下寬條巴啦，長撚到戇鳩。哇，咁撚長嘅！屌個 energy 精唔可以整熟㗎，整熟咗我飲咧，佢會天羅網世界啊，飛咗落街。我屌，好撚戇鳩喎！揾咩啊？ ，OK，羅網世界。呢個谷㗎，仆街冚晒。真係羅網世界喎呢啲。工作班好似好型咯，其實係有呢條路。其實型嘅。